一路行一路講。我過咗嚟蓮塘口岸啊，而家呢，蓮塘真係好多香港人嚟嘅。其實你嚟到呢，四圍望望呢，周圍都係有人講廣東話嘅，你都聽到佢哋係香港人嚟嘅。嗱，呢度蓮塘口岸出到嚟呢，呢度呢係有一笪空地嘅。佢差唔多，我感覺上好似幾個禮拜呢，佢就會擺一次攤，唔係賣呢樣啊，賣嗰樣啊，啲促銷嗰啲產品咯。嗱，我哋今日去邊呢？我哋今日去一去東湖公園啊。咁我哋好似行去地鐵站 A 出口咁樣，其實我哋就唔去噶。咁我而家呢係打算喺前面揾條天橋行過右邊嘅高速公路呢，然後再繼續向前行呢，就可以去到東湖公園嘅南門咯。1.5公里到啦，即係20-30分鐘啦，睇下你行得快定慢啦。嗱，我唔入地鐵站啊，呢個 A3，我喺前面度直去呢，就係揾條行人天橋呢，過咗條高速，咁然後再繼續同一個方向行過去呢，就係東湖公園嘅南門咯。嗱，呢個就係地鐵啦，深圳地鐵嗰個徽號，其實顯示到呢，我而家都未離開呢個蓮塘口岸嘅2號線嘅地鐵站啦。咁嚟到呢度正式叫離開啦，一直向呢個方向啦，即係你蓮塘口岸一出嚟，咁你就轉左一路行啦。你而家見到我鏡頭前面呢，係好多呢啲咁嘅電瓶車㗎。嗱，右邊嗰個係有牌嘅，有 number 嘅。頭先左邊嗰架呢係冇 number 嘅，冇牌嘅。即係換言之，佢撞到你啦，除非佢係有錢賠俾你咧，撞傷咗你咧，如果唔係都冇得賠噶啦。咁你冇牌嘅固然係冇保險啦。好得意㗎！你過到嚟深圳呢，有啲人呢，佢係願意坐呢啲車㗎。比如舉個例啊，你過羅湖咁樣呢，咁佢可能收你10蚊8蚊咁樣，佢就係送到你去金剛華。咁你坐喺佢嘅電瓶車嘅後面，咁但係呢，我覺得危險嘅，同埋呢啲有冇保險嘅，我就覺得唔好制咯。有啲人仲係坐緊嗰啲電嘅3輪車㗎，都有嘅。咁呢度係乜嘢都有，我懷疑國家係特登嘅，為咗經濟嘅快速嘅發展呢，佢係特登俾好多呢啲咁嘅電瓶車呢，係咁喺個市面上行人路啊，佢哋完全唔依交通規矩呢，佢又唔捉佢唔罰佢，即係除非你搞出事啦，即係有嚴重嘅意外呢。如果唔係呢，你見到呢，真係周街都係呢啲車飛嚟飛去，所以你見到呢，喺深圳嘅人啊，佢哋喺呢度居住呢，佢哋係比香港人警惕嘅。你喺香港你有陣時見到啲後生啲啊，都唔一定後生添啊，可能年紀大都一樣。佢睇住個手機一路行路咧，佢唔望前面喎。你過到嚟深圳，你真係見到啲人咧，眼觀六路，耳聽八方啊！佢攞住個手機咧，佢都會咧眼尾睄睄咧，會唔會有電瓶車？點解咧？唔係因為佢比我哋警惕或者比我哋聰明，我覺得佢哋應該係賴個嘢咯，即係可能俾人撞過啊，嗰啲嘢突然間或者嚇一跳啊咁。佢試得多啦，咁咪警惕啲咯。人就係咁噶啦，你唔教訓下佢咧，佢又唔會警惕噶嘛。咁啊，香港人咧，佢就覺得你點都唔會撞到我噶啦。咁亦都冇咁多電瓶車喺個行人路上面飛嚟飛去，我有咩驚啫？啊，不過頭先過關咧都幾順利噶，講點樣順利法咧。不過我而家拍片咧講嘢咧都有少少問題，就係右手邊嗰啲車啊，呢條叫羅沙路嚇。你蓮塘口岸一出嚟咧，佢有好多牌啊，指示牌寫住話向羅沙路啊，啲車經過嘈到死。一陣間先再講，冇咁嘈嗰啲地方先再講。嗱，我沿住呢條馬路一路行，其實我離開咗口岸，沿住呢條馬路邊嘅行人路一路咁行呢，我係行咗8分鐘到啦。咁嚟到呢度見到呢羅芳天橋啦，一條咁嘅天橋。其實行過嚟得一條嘅，你唔會揀錯天橋嘅，你點都要過天橋，因為個公園係喺對面啊嘛。咁東湖公園嘅南門呢係喺對面嘅。而家睇翻呢正前方嗰啲高樓啊，我而家右手邊呢正前方嗰啲高樓呢，就係蓮塘口岸咯。嗱，我頭先話講呢過關嗰啲問題啦，喺香港出境呢，你唔使攞個香港身份證出嚟嘅，你係只需要咧喺你嘅手機度裝嗰個非觸式 e 道啊。咁其實咧喺智方便裏邊有嘅，即係如果你裝呢個非觸式 e 道咧，無論用 iPhone 又或 Android 機都係啦。你裝咗之後咧，佢會叫你咧係用呢個智方便嗰啲資料啊。咁你即係同意啊，撳幾粒掣啦，咁佢就會搞掂噶啦。咁咧，然後咧你每一次過關咧，比如你仲有6、7步行到埋去咧，應該要攞香港身份證出嚟啦，你要出境啦。你唔使喎，
你又攞個手機出嚟點一點嗰個非足式依度嗰個 app， 一點落去啦，咁佢好快咧就會出呢一個二維碼俾你，然後你喺嗰度一 scan 咧都好快噶，快過你用身份證嘅。好，我過咗呢個斑馬線先再講。回頭望一望啊，頭先咧我喺嗰條行人天橋啦，羅芳天橋嗰度過嚟咧，過咗呢個斑馬線啦，然後咧我係轉右嘅，咁行呢一條咧羅芳路啊。頭先我過咗馬路咧，行前多幾十米就見到呢度有路牌嘅，左邊就係東湖公園啦，右邊就係羅湖體育館咯。所以我哋咧係跟住個路牌指示啦，我哋係向左邊行，小心啲電瓶車啊！呢度有窄窄嘅行人路啦。嗱，我已經進入咗呢個東湖公園嘅南門啦喎。嗰邊係有停車場嘅，不過你都唔會揸車嚟啦，如果香港人。咁呢個呢，就係頭先我入嚟嗰度啦，咁佢有個警衛喺度嘅，啱晒啦。我頭先就直情係問嗰個警衛呢，咁啊菊花展喺邊度？咁佢就話呢度直去，咁你會見到嘅。左手邊有個寺廟啊，而家我唔知叫咩名，一陣埋去可以睇睇嘅。而家穿過啲樹後面呢，嗰度見到，好近啫，一陣間可以埋去睇睇。其實今年舉辦菊花展呢，喺東湖公園就係12月中到2026年嘅1月4日咯。咁所以如果你睇到我呢條片呢，你想過嚟睇呢，都仲係可以嘅。頭先講話過關呢，而家都唔使攞咩證件。咁我喺香港嗰邊出境呢，就係用非足式依度。到我一陣間翻香港呢，我都係照係用個手機嘅二維碼呢，就過翻去嘅。咁而過到嚟呢邊呢，佢就掃面。咁其實掃面就唔使你做任何申請嘅。咁如果你從來都冇交過你啲資料俾佢哋呢，個信息中心呢，咁啊當然係你可能要做少少手續，但係而家基本都唔使噶啦，因為佢如果人工過關嗰度有陣時佢會叫你做埋嘅，佢知道你冇做到呢，佢有陣時會叫你做埋簡簡單單，咁啊只要需要同意咁解。如果你本身都係自助過關嘅，用回鄉卡過關嘅話呢，咁你亦都唔需要攞回鄉卡出嚟，你喺嗰個屏幕嗰度啊，你望住個屏幕呢，佢其實就自動呢就會掃你個面，然後呢佢會叫你呢是否同意啊，咁樣你撳翻同意呢，撳一次，咁你以後呢佢都係可以掃面過關，所以都係好簡單嘅嘢。但係而家唯一呢就係佢需要改善少少，就係掃面嘅速度唔夠快咗噶啦，比起上個月呢已經快咗，同埋呢係少咗筆噶。上個月呢周時我見到啲人呢，哇1分鐘都過唔到啊，掃住個面掃極都掃唔到。有陣時啊行遠啲行近啲啊咁樣，佢會提出指示叫你行遠啲行近啲嘅，但係你其實唔需要學習嘅。你見到人哋點企你咪點企咯，企佢就叫你望住鏡頭，其實你望住屏幕都一樣，唔一定要抬高望住鏡頭嘅。不過如果你係換咗眼鏡啊嗰啲嘢呢，或者畫咗眉啊嗰啲呢，冇問題嘅，佢係分辨得到嘅，佢唔會因此而呢就認唔到你嘅人嘅。但係有陣時你戴帽呢，佢就會難啲，戴帽可以成功地辨認到你嘅面，但係有陣時會難啲，咁啊慢咗少少啊。咁你自己如果想快啲過到去呢，咁你咪除低頂帽咯。咁其他冇乜嘢需要做嘅，行下有條咁嘅橋啦。咁啊，左手邊有個好細嘅湖啦，有啲流水啊，咁啲植物。嗱，如果你攞呢個公園同仙湖植物園比較呢，就冇得比較嘅。仙湖植物園呢，嗰度啲樹啊花草呢都係靚好多，同埋呢係大好多。咁同埋個湖又係大好多，靚好多。咁你冇得咁樣比較。但係我哋今次係去睇菊花展，咁就例外啦嚇。過咗頭先條橋之後，向前行多20步到啦。咁呢度呢，直去可能都得嘅。我哋而家轉咗，咁啊去呢度睇花展嚇。頭先問過人噶啦，知道喺呢度唔會錯噶啦。喺呢度轉埋去咯，咁就係睇菊花展。行咗入嚟2-3分鐘啦，咁又見到呢度呢，有啲草坪啊，有啲靚樹啊，咁右邊有啲細路仔玩嘅吹氣嘢啊，咁開始見到菊花啦，遠遠嗰度。我諗好快就可以行到去啦，好似都幾多人下喎。我而家就咁睇啦，呢一橛嚟講咧就冇乜特別喎，咁就係一盤盤啊咁。你話佢唔靚又唔係，但係你話佢好特別咧又唔係。咁啊，即本咧就睇下先。
佢有啲花名喺度嘅喎。咁原來呢啲咁嘅菊咧，盤盤咧都差唔多咧，係有唔同嘅名，我係唔識嘅。咁有啲係都算特別嘅。不過呢啲係我唔識嘅嘢，但係我覺得人嘅嘢咧唔使識咁多嘢嘅。你覺得佢靚咧，你咪留喺度睇下咯。咁啊真係有啲都係幾靚，即係好似呢啲咁樣咧。埋去嗰度有個仙女，睇下點先。呢菊花真係幾靚，花仙子喎嗰個。好啊，繼續睇下，有嘢食嘅，有嘢飲嘅，有得賣嘅。原來呢個地方係比較細喎，有陣時我哋喺香港咧，比如喺粉嶺睇嗰啲花鳥蟲魚展咧，我個感覺咧好似比呢啲地方都大啲。而家就咁睇，應該都係睇晒啦。右手邊嗰度有一堆嘢嘅，係賣嘢食嘅。咁如果真係肚餓，可以過去嘅。哎，呢啲幾靚喎！呢個花海都唔錯。呢個菊花展嘅規模都係有啲細嚇，比起我今年年頭好似3、4月度咧，喺香港嗰個花卉展咧，花卉展反而係勁好多，我覺得係大型好多嘅花嘅種類又好多好多咯。呢度好似一個嘉年華咁樣，嚟到呢度就係賣啲飲食食啊、傳統食品啊咩都有啦，都係做生意。講咁多嘢都係做生意，都好嘅。如果肚餓咪食啲咯。就嚟到東湖公園咧，你唔睇花卉展咧，睇下呢啲咁嘅亭台啊，呢啲咁嘅湖水啊，都 OK 嘅。佢啲湖咧就唔係好大嘅，即係唔似得喺仙湖咁樣咧，一個湖咧係好大。呢度係零零碎碎，左一個湖右一個湖咁咯。啲水你話係咪特別乾淨啊？有冇魚啊？咁都有啲魚嘅，咁但係咧唔係特別乾淨咯。就咁睇咧，唔會話好靚，但係個地方咧，環境都係喺市區裏面嘅綠洲咯，叫做舒舒服服咯。嗱，回望翻呢嗰個就係菊花展嘅場地咯。如果你係想睇水庫嗰度堤壩咧，咁喺前面呢個方向咧，你一路行過去咯。但係可能有啲禁區你係埋唔到，你可以隔遠影下咯。咁你過呢一條橋咧，係去另外一個出口嘅。如果你唔想話喺第二個出口唔知點搭車，你可以沿路翻去啦，行翻上去蓮塘咪離開咯。我打算就繞住呢個湖邊咧，係行翻去南門咧，一樣得嘅。咁如果跟地圖係一樣得，我未行過嘅，咁我相信亦都唔困難嘅。今日都係比較人多一啲。我上一次嚟東湖公園呢，就好似靜英英冇乜人咁，可能係因為個菊花展引咗好多人嚟啦。反而離開咗個展覽場地呢，呢邊啲菊花呢，我覺得呢仲更加值得欣賞。你睇下呢啲係咪啊？包括嗰啲樹啊，都係好值得欣賞。我覺得呢邊啲菊花仲靚啲。頭先嗰邊係菊花展啦，個湖嘅對岸啦。而家咧，我喺個湖嘅對岸咧，行翻去南門啦，喺嗰邊走翻。呢度好似有個荷花池，但係有啲垃圾啊！啲人啲膠樽就咁抌落去。呢個即係如果你覺得咧，香港啲山路咧好多垃圾咧，你就睇下呢度啲公園咧。咁你係一個二個啲膠樽咧浮住喺嗰個湖面咧，你就覺得好好笑啊！真係又冇人執冇人清理啊，咁唔知有冇人俾人罰過？睇嚟都冇啦。好似頭先有個告示寫明咧，唔好釣魚，因為咧有高壓線喺附近啊！你睇上面嗰啲電線咧，有啲塔啊咁樣咧。咁其實啲人唔理嘅。頭先我都見到有兩個人喺度釣魚咯，咁佢哋做佢哋自己嘅嘢咯。佢話知你政府嘅忠告咧，佢哋係置之不理咯。我記得好多年前都有一次啊，喺大陸唔知某一個高速上面咧，就係有一架運鹽嘅工業鹽嘅車啦，咁佢就穿咗漏咗咧，就殺到成地都係鹽啦。咁附近嘅居民咧，一個二個咧攞啲袋啊，攞啲麻袋啊，咁咧走去咧個公路嗰度，即係
執翻啲鹽啊，攞翻屋企啊。其實鹽值幾多錢啊？你又食得幾多啊？咁但係咧，佢哋就唔明白工業鹽咧係好可能有重金屬啊，有其他嘅毒嘅。咁你係唔值得走去搏嘅。你真係攞嚟煮食嘅話咧，咁真係會出事嘅。但係咧，無論政府點樣公佈啊，佢哋咧就係唔睬咯。結果即係政府要派人咧去挨家挨戶咧去收翻嗰啲鹽。你話真係死唔死啊？啲人覺得你呃佢，有啲都收唔翻㗎。呢個世界永遠都係人蠢冇藥醫嘅。你同佢講呢，佢又唔會諗嘢，又唔會去圖書館抄下，又唔會用手機睇下 AI。究竟咩叫工業鹽啊？點解會有害呢？有啲人話你呃佢，因為你唔想佢收嘛，想佢交翻出嚟，你就梗係咁講啦。即係換言之，嗰啲市民呢，其實呢係對政府嘅公佈呢嘅信心係唔大咯。有啲咧懶醒啊，好啊，你話我唔可以煮食噶嘛，唔係食用鹽啊嘛，係工業啊嘛，咁我咪唔煮食咯。咁我點做呢？咁我就係攞嚟醃嘢咪得咯。咁喂，你攞嚟醃鹹菜，你最終咪又係食落肚。如果有任何雜質重金屬，你咪又係食咗落去。即係其實呢啲嘢你有少少常識，你諗到啦。前面左手邊有一條好似鐵索橋咁啊，俾唔俾人行嘅呢？俾人行，我可以上去睇下。哦，前面係用一塊好大嘅膠片封咗嘅，唔俾人上去。不過我埋嚟睇下呢，生鏽生到咁嘅程度呢，你俾我上去我都唔敢上去啦。頭先講下嘅啫嚇，就喺呢邊繞嗰個湖出翻嚟啦。咁我跟住而家呢一條馬路呢，再行呢，應該係可以去到頭先嗰個寺廟嘅。嚟到呢度呢，向前走多200米度呢，就係去到頭先南門咯，即係有警衛守住嗰個位咯。咁我就唔想去南門住，喺前面呢，就係屈翻轉頭呢，就去翻呢頭先我哋遠遠見到嗰個萬佛禪寺咯。喺前面屈翻轉頭睇睇。好啦，喺馬路出翻嚟呢，屈翻轉頭就係呢個東湖公園嘅南門入口啦。行路嘅南門入口，頭先嗰個都係南門呢。我入去嗰度呢係車路嘅入口，而家呢個呢係行人嘅入口咯。萬佛禪寺咯，嗱呢度下開始見到呢啲佛像啊、善哉啊，咁你見到咧呢度係好似係比較清靜嘅地方啦。就咁喺呢度睇咧，呢個角度咧都係好宏偉嘅。哦，四面佛就係呢個啦，唔知係咪泰國請過嚟嘅咧？呢度係屬於萬佛禪寺嘅四面佛啦。啊，我都唔騷擾人啊，嗰度有人拜緊。點解佢係咪裝修咧？唔入得去嘅咧？好啦，呢個呢就係萬佛禪寺嘅正門，我都唔敢入去繼續拍攝啦。我喺呢度呢就停低，然後呢就行入去啦。好啦，出翻嚟啦，離開啦。入面呢係隨喜功德嘅，即係捐錢啦，即係或者我哋香港嘅即係添香油啊嗰類嘢啦。咁係用二維碼掃嘅。呢一度呢，我懷疑佢係有裝修嘅工程咯，即係好似圍咗咧入唔到去，因為頭先我喺正門入咗之後咧，都唔能夠上到呢一啲嘅建築物啦。咁唔緊要嘅，咁啊到此一遊啦。嚟到呢度，如果你係中意咪參拜下啦嚇，好多啲善男信女嘅呢度都。咁行翻出去可以沿路行翻去呢個蓮塘口岸㗎啦，即係沿住羅沙路咧，過一條行人天橋咧，咁你可以去翻蓮塘口岸啦。今日拍到呢度啦，拜拜。